咦，Dreamer 教練，哇，你單腳都企得咁穩陣嘅？係啊，不過咧，我知道咧有好多50+咧練習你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佢覺得搖嚟搖去，佢哋怕跌親咧就唔敢練啦。其實要好似你咁穩陣，其實有啲咩秘訣㗎？其實我哋做訓練嘅時候，點解企得唔穩呢？係因為我哋核心穩定性嘅問題。只要我哋做訓練嘅時候 hold 實個 pat pat，收緊翻個腹部，幻想你好似有條線喺你頭頂拉直你個身體咁樣。只要你個身體夠穩陣，個人自然會平衡到啦。仲有就係要記住，平時要做翻多啲核心肌肉嘅訓練啦。哦，原來鍛鍊核心係咁有學問嘅。咁練好呢招，第日我哋着褲啊上落樓梯都安心好多啦。係啊，其實做運動真係好多學問㗎，學極都學唔完啊！仲可以因應翻每個人嘅身體狀況而作出調整，咁效果就更加顯著啦。我知道咧，除咗喺 YouTube 嘅影片啦，同埋中心嘅快閃教室之外咧，你同 Carson Sir 仲會有一個3+1嘅雙軌計劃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將喺屋企做運動嘅方便，結合教練現場指導嘅專業。每個月返嚟中心上一堂實體堂，由教練帶住你一步一步咁鍛鍊體能，效果就自然事半功倍啦。冇錯啊！除咗你哋可以上 YouTube 睇片之外，我哋仲安排咗實體堂，係由我同 Carson Sir 做指導嘅。喺課堂上邊，我哋會糾正翻你唔啱嘅姿勢，譬如有啲動作錯咗，我哋會即場教翻你。喺實體堂上邊有導師指導，自然會好好多啦，冇咁易受傷添。冇錯啊，有教練現場指導，大家練習起嚟就更加有信心啦。名額有限啊，快啲下載賽馬會劉金妹嘅手機應用程式報名參加啦！唔知點做嘅話，就打電話嚟中心問我哋啦。仲有啊，今個禮拜5就係臀部激活系列加埋放鬆伸展嘅，記住10點去開 YouTube 睇啦。咁我哋就星期5線上見啦。